澳門208蚊竟然可以食到葡國菜嘅自助餐。澳門嘅自助餐你食得多啦，正宗葡國菜嘅自助餐你試過未呢？教他幾錢位啊？208+1，中咗咁大個麵包，我點食落去啊？蠱惑啊你！我係唔會中計嘅，我對佢哋嘅燒豬腩肉比較有興趣。呢個炸馬介休球拌番茄，炸馬介休拌番西。話呢度最出名嘅香蒜腩油焗馬介休，有冇啲細嚿少少？驚我食唔晒咁大嚿餡。但冇想象中咁油喎，佢雖然橄欖油浸住，但係佢冇油。都未食過有乜鬼啊你？幾入味喎，沙甸魚 OK。吃盡澳門葡式甜品，呢度滿足到你啊！呢度就好出名個木糠布甸啊！呢個係木糠布甸，好似唔係，天啊冇亂噏廿四啊 ！OK 啊，有啲似燉蛋。吉士肉桂焗蛋白啊！切開佢睇睇，哇！真係成嚿蛋白，有啲類似棉花，又唔係棉花咁。呢度係最出名嘅一個甜品特色，唯一一個有飯嘅甜品，蘋果醬鮮奶甜飯，肉桂味勁重啊！唔係個個都接受得到。O地 K 啊！蛋黃糖漿炒杏仁。冇咗5啦，未食到5。好甜啊！好甜，好甜啊！如果唔中意甜嘅呢個未必適合你啊。整體嚟講，呢個自助餐值得食嘅。佢啲甜品咧沒有太過驚豔，但都算特別，因為好多都係出邊冇得食試過嘅葡國甜品。